好嘅，就咁定。咁啊6點鐘到位。爺話今晚有節目啊，帶埋我去啊！樂哥，你咪想去？嗯，咁我拉你入呢個吃喝玩樂群啦，日日都有節目噶。好喎，拉爺。好，拉埋你入群先。大鵬哥，拉埋你入嚟啦。唔使啦，爺話。大鵬哥入群都幾好啊，識多啲人，而且出嚟玩食飯都係 AA 嘅。你今晚得唔得閒呢？我得閒噶，不過我咧中意獨處多啲。哦，樂哥，拉咗你入群咯。好，大鵬哥識多幾個朋友都好噶，朋友多路口走嘛。係咯，人咧隨着自己年紀越嚟越大，身邊嘅朋友亦都會越嚟越少，而圈子亦都會越嚟越窄。朋友唔需要多嘅，3、5知己就夠啦。咁就唔係哦，出嚟做生意都係靠朋友關照噶啦，冇朋友點做生意啊？我都覺得係咁喎。爺話，樂哥，關係固然重要，但如果做生意靠朋友情懷去做嘅，呢啲生意唔會長久。做生意靠嘅係服務、誠信、品質同口碑，咁樣做生意先會長久嘅。唔係我唔識得社交，而係我厭倦咗呢種關係。細嘅時候俾成績，大嘅時候俾工資，開車俾品牌，住房俾地段，連微信都要俾報數嘅。我覺得獨善其身，做好自己就得啦。圈子雖小，官正就好。低質量嘅社交不如高質量嘅獨處。好嘅圈子唔係話人人都有錢，而係人人都有上進心。大鵬哥又講得幾實際嘅。明白，其實做生意出嚟應酬、交朋友，都係為咗利益嘅。係啊，人性最醜陋、最現實嘅就係利益關係。需要你嘅時候百般討好，唔需要你嘅時候反面無情。有時真係好麻木嘅，出嚟應酬、交朋友，都唔知係為咗充實自己生活啊，定係為咗生意。爺話，利益之下可鑑人格，權勢之下可鑑品德，是非之下可鑑法理，危難之下可鑑關係。與其諗住點樣可以吃喝活樂嘅，不如靜下心來修煉自己，提升自己仲好啦。喂，係志哥你好。哦，今晚啊？今晚唔得閒喎，因為咁啦，我聽日安排，我約你。好嘅，咁啊，聽日見。咦，大鵬哥，你今晚唔係得閒麼？做咩有人約你都唔去嘅？爺話，欲擒則不得，人情世故、為人處事呢樣嘢你要加強先得。用心諗下，點解我要咁做呢？